答案係乜嘢啊？你估？小狗係咪啊？小狗啱啱字。答錯，唔好意思。好啦，咁要再嚟多次啦。好，準備，1、2、3，舉手。반짝거리는嗰邊閃靈靈嘅，閃靈靈，邊位閃靈靈可唔可以企起身？閃靈靈，呢度。最後邊。跟住係초록색，呢度前面綠色衫個位，係咪呢位啊？係啦。好，係個答案係紅啊，熊唔啱嘅。 곰이요? 紅牛，呢個有啲難度。不如俾少少 tips 啊，再係啦，等下一位嘅朋友可以易啲估到。 동작으로 드릴까요? 咁不如用動作話俾你聽。이제 알겠죠? 知唔知會係乜嘢啊？估唔估到？估到嘅朋友嗌出嚟，等我哋易啲間中嚟啊！捉姐妹，捉姐妹！阿蘇，你可唔可以幫我手揀啊？捉姐妹！嚟啦，舉個手。好啊，嚟啦，1、2、3，係。呢度直去嗰個手燈閃下嗰位。男定女？女仔。女仔，手燈閃下，係咪戴眼鏡呢位啊？起身啦，係啦，係你啦，指住呢個位。好，答案係咩咧？大聲啲講出嚟啊！係咩話？恐怖鼠？咩嚟㗎？真係好恐怖。係。啊，倉鼠 ，sorry， 倉鼠 ，OK， 倉鼠。呢個真係好難。係啦，嗱，我俾少少 tips，佢都係一個嘅動畫嘅角色嚟㗎，可以係。係啦，呢隻動物亦都係動畫角色，喺韓國啲 cafe 都有機會見到嘅。係啦，可以親近佢摸下嘅。아 여기! 저요 여기! 就呢位，係咪呢位啊？係你啦，係啦，你一起身啊！係冇錯，戴眼鏡係啦。誒，隔離唔好意思，係呢位。哦，係呢位，sorry，好係你。係咩啊？小雞，你覺得係？ 여기! 자 여기! 자 여기! 點算咧？都俾好多。 여기! 如果你有睇佢主持嘅動物農場嘅話咧，成日都會出現嘅咧。 여기! 언니 여기! 답이 들릴 것 같았는데? 咦，但係好似有聽到個答案喎。1、2、3，舉手。好， 다시 再嚟。 하나 둘셋 아! 와, 唔望呢邊啊，因為啊，攞住個線線啊，好大，係呢位啦，你大聲啲講。咩話？土撥鼠啊？土撥鼠喎。 唔係土撥鼠啊，係啊，應該就唔係啦，唔好意思啊。왜 이렇게 어려운